家長導航。大家好，我係李惠利中學速濟良校長。今日好開心嚟到一個咁靚嘅 STEAM Lab。咁呢度係咩地方啦？呢度係中華傳道會許大同學校。喺我身邊咧有鄭婉婷校長。咁啊，今日咧我哋希望能夠分享嘅主題就係喺而家咧喺一個叫做好愛拖延嘅世代裏邊。咁究竟其實當家長面對你嘅孩子，可能係幼稚園或者係小學或者中學，咁究竟其實有咩辦法讓到佢哋戒除呢一個嘅拖延症嘅問題咧？鄭校長有咩分享？我覺得咧拖延症咧唔係小孩子嘅專屬，其實咧我哋大人咧都會面對呢一個拖延症㗎。咁要了解點解小朋友有拖延症，又或者咧教佢哋告別呢個拖延症咧，我覺得先要去了解一下佢哋背後嘅原因。好多時我哋家長啊或者老師咧，仲用兩個字去形容，就係懶惰。其實唔單止嘅，佢哋背後咧都有一啲好深層次嘅原因。咁我歸納咗3點啦嚇。咁第一點咧就係佢哋缺乏內在動機。對做每一個任務啦或者功課嘅時候，佢哋其實覺得做嚟做咩咧？關我咩事咧？咁以至佢哋其實冇呢一個心去繼續去做功課啦，或者佢哋嘅任務啦。咁第二咧就係會唔會係我哋大人？我哋老師、我哋家長俾咗過大嘅任務俾佢哋，佢哋覺得哇咁大個任務，我點樣去做呢？我點樣去開始呢？與其係咁，我不如唔開始啦。咁第三呢，就係佢哋驚完成任務係有壓力，甚至乎係有恐懼。咁佢哋會覺得如果我要做呢個任務，我會面對失敗嘅喎。咁不如我都係唔做，又或者我去逃避。咁其實咧喺現今呢個社會咧，我哋俾咗好多壓力小朋友喎。其實呢啲壓力咧係造成佢哋背後咧去逃避嘅一種嘅行為咯。多謝。係㗎，頭先鄭校長講咗好多背後佢嘅諗法啦，即係細路仔嘅諗法。咁喺中學階段嘅時間啦，咁我又有2招咧可以教家長嘅。一招咧就係有咩千祈就盡量避免做。第二招咧就有咩可以係盡量做多啲，盡量避免做嘅咧就係避免喺你嘅仔仔女女一啲好享受佢嘅環境當中，去到佢食緊嘢、玩緊嘢、睇緊嘢嘅時候咧，嗰刻就唔好嗌佢做任何嘢啦。如果唔係嘅時間咧，一打起佢雅致嘅咧，青少年咧，其實事實上喺佢特別初中年代啦，佢嘅情緒係較為難控制嘅嚇。呢個其實唔怪得佢㗎嚇，因為咧其實喺個成長當中荷爾蒙嘅情況係發展，所以變咗啦當若果喺佢好享受緊玩樂嘅時候，你可以之前同佢傾好咗先，或者完咗之後同佢傾嚇，咁啊若起碼避免咗大家嘅衝突。好啦，咁有啲咩可以做值得做咧？就係你同佢之間一個個人嘅默契建立。好多時候咧，我攞個例子，譬如話當我哋以班主任角色啦，或者老師角色，去到同啲同學講緊大家而家呢個時候係應該執班房啦，或者大家而家呢個時候啦係應該去到開始做翻佢哋嘅工作紙啦嚇。咁我哋可能大家嘅默契就係去到嗰一刻，我哋唔使再大家做乜做乜，而係可能一個默契夠㗎啦。咁大家其實咧就會攞到呢個信息，跟住咧就開始做嘢。佢哋細路仔就會好享受就係，佢再唔使聽到老師喺當中話提佢做乜，呢啲佢唔做，佢唔中意聽嘅説話。相反，一個咁嘅動作，佢 get 到，然之後就開始做嘢。其實佢唔介意做嘅，有時候，但係好介意咧，就係之前咧係俾人哋去到囉嗦，或者俾人哋話佢點樣未做各樣嘢。但係一個動作或者一啲嘅默契，可能係聲音，或者可能係一啲係簡單嘅語句嚇。咁佢收到之後咧，佢即刻去處理咧，其實對佢嚟講係容易接受嘅。咁再加上嘅就係當若果可能係假設可能如果你話屋企當家長同翻細路仔講話係時候要做翻某啲嘢，譬如可能做家務嚇咁大家其實可以建立默契㗎，就譬如一啲親切嘅説話，哥哥做嘢啦，然之後就行開。就唔好再喺度囉嗦話，喂幾時做乜點，佢會覺得好煩，因為佢知道你講乜嚇。大家相處咗咁多年，成10幾年時間，你講第一句，佢都估第10句係乜㗎啦。所以咧講第一句 ，OK 做嘢啦，哥哥走得，跟住咧佢哋自己慢慢搞。
若果佢跟住可能仲有啲拖延緊嘅時間，行埋去講嘢都唔好講，拍一拍膊頭行開，咁佢明嘅，係啊。咁但係當然啦，亦都其實第三樣啦，咁呢個可能要家長咧睇下落唔落到功夫，因為咧其實你嘅以身作則好緊要嘅。往往啦，可能細路仔當有時候嗌你幫手做嘢嘅時候，你唔好拖延，你仲要大聲嗌得即做。往往多呢個動作，佢聽得多嘅時間咧，佢會發覺，咦，原來爹哋媽咪都係會俾佢即刻去到處理問題，唔會拖延嘅時間咧。而呢一個咧，頭先所講嘅所有嘅對話咧，都唔會有情緒喎，記住。因為如果嬲嘅話咧，係會係擋晒咧你俾佢任何信息嘅。大家笑笑口。去到面對佢要做嘅嘢，或者去到佢要你做嘅嘢，咁發覺咦原來佢開始感覺到做嘢啫，可以開心心嘅，唔係一定要係窿喺塊面嘅。咁成件事情係可以去開心接受，開心去到聽，開心去完成。咁希望將本來拖延症嘅事情係變成一個大家好開心聽同埋開心完成嘅一件工作。咁啊，希望大家能夠家長啦同埋同學仔之間，你嘅仔女之間啦有更加好嘅關係。多謝大家，亦都多謝鄭校長。唔客氣。